有啲咩 challenge 咧？有啲新嘅 inspiration，有啲咩 challenge 可以分享一下？點樣分配時間咧？係啊，最大嘅 challenge 其實係同廠溝通，因為我除咗第一個袋我係自己有車個袋去俾佢照 copy 咁樣做之外，之後因為我已經冇乜時間啦，又有佢啦，咁我都係照畫圖，然後Photoshop 到比較真實啦，再俾佢俾廠去做，但係當中嗰個溝通就有啲難嘅，咁就不停要改咯。另外，係咯，就係最大 challenge 應該係做版。你個廠係香港定係喺第二度嘅廠？最初係台灣嘅，之後後尾真係嗰個運費同個 cost 太高啦，跟住而家都係國內廠。咁 Cindy 咧，你個 journey 係點樣咧？即係 marketing 你就 easy 啦，對你嚟講，但係 product development 啊，又或者嗰個概念去有呢個咁靚嘅飾物嘅品牌係邊度嚟？自己養咗狗仔之後，其實好留意一啲 fashion 嘅嘢啦。嗱，本身我講翻，其實一路都係打工啦。咁一路打工其實好乏味噶嘛，其實。咁但係我主力咧，其實都比較專業喺設計上面同埋 marketing 上面。咁所以咧，其實就即係我都有諗過做生意嘅時候啊，如果做一啲寵物嘅生意，我揀零售啊，定係自己做一個創作好咧咁樣。咁我最後都係揀咗後者啦，咁樣自己創作啦，因為我都比較中意自己一手包辦所有嘢，譬如由設計啦、啲影相啦，自己又中意影相啦，做 marketing 啊、social media 所有嘢，其實一手包辦嗰個感覺咧，即係好滿足咁樣。咁我喺呢個 business 嘅時候，其實係喺我做緊 full time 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喺度嘅。不過咧嗰陣時太忙，咁我就上咗一個即係車，細個嘅時候，中學有學過車衫啦，咁樣，咁都有少少嘅即係 knowledge 嘅。咁後尾就真係去參加咗一個興趣班，就真係親手車咗一條裙，車咗一條寵物圍巾俾即係我個 baby 啦，咁樣。咁嗰下咧就真係好滿足。咁之後咧，其實都 hea 咗一陣嘅，我就做下嘢就忽發奇想，不如做一啲自己嘅飾物出嚟俾佢哋着啦，跟住又有好多朋友，跟住又有機會參加市集，就起咗一個品牌出嚟啦，就係為咗可能某個市集，然之後就起咗一個品牌出嚟，做咗一啲款，做咗大量，咁全部都係人手車。咁後尾就 hea 咗，可能即係因為真係工作上面真係太忙啦，都係即係當興趣咁樣玩下。咁到我真係 quit 咗一份正職嘅時候咧，咁就再諗下有啲咩可以做咧，其實都繼續係好想做呢樣嘢。咁所以就攞起支筆，攞起個 iPad，跟住就喺度畫，喺度做 research 自己個品牌嘅衫究竟想係點樣咧？想即係個 position 係點樣？哇，其實坊間即係大家都見到好多即係衫仔，咁究竟我係走咩路線咧？咁樣一路喺度諗，到舊年嘅5月，我就開始又係同阿 Case 嘅情況一樣啦，meet 到一啲 challenge 係我可以開始揾廠啊，點樣做件衫出嚟好啊？自己車好唔好？車唔車到咧？咁車唔到，咁梗係揾廠。咁跟住就揾廠嘅過程就好彩有一啲朋友嘅幫手，係啦，咁即係有一個好好嘅 partner，咁就幫我解決咗好多問題。咁就11月我就正式出咗街啦件衫。咁而家件衫就係大家見到嘅呢一件 Camping Bear。係啊，其實我就係想問呢個 camping bear，即係好 specific 嘅喎，即係同 camping 即係有少少 outdoor 啦，跟住呢個 bear 呢兩樣嘢，呢個 inspiration 係喺邊度嚟嘅咧？其實好搞笑啊！其實個過程係我係諗咗個 design 出嚟啦，跟住即係個 design 其實我就係想佢係去邊度都着到嘅，其實 kind of 唔係淨係 camping 先着到嘅，所以其實咧初頭個設計咧就係即係比較百搭啦，好多顏色配搭，好多唔同嘅，即係有另外幾個款咁樣都有唔同顏色。咁後尾咧好跳嘅，因為你諗下，即係設計嗰啲嘢就係突然間靈感到，跟住就話其實我呢件衫咁功能性，其實都好適合一啲戶外嘅活動啦，咁樣。咁跟住就戶外嘅衫咧，其實又冇咁 Q 嘅。
通常咧都好型格啊，即係軍綠色啊，即係卡其色又好，即係 North Face 咁樣樣，即係着起上嚟型到爆炸咁嗰啲，但係好少可咧就會有咁 colourful 嘅顏色嘅喎。咁所以做咗出嚟之後咧，outdoor 嘅活動最多人去中意嘅就係 camping。咁所以咧就有呢個 idea 改咗 camping 嘅名。咁 camping 咩好咧？就有隻耳仔，所以咧就叫 camping bear 咁樣嚟嘅啦。咁本身佢係冇名㗎，佢設計出嚟嘅時候係冇名㗎。我唔係由一個名開始，我係由件衫嘅樣出嚟。咁後尾諗下啊，不如幫佢改翻個名都好喎，咁樣樣。咁就叫 camping bear 啦，咁樣樣。咁最後都即係好開心，就都呢個名都幾容易記，係咁就好多人知道。係啊，同埋我覺得呢一排好似即係呢一年幾兩年好似好興 camping 咁樣，我就未去過啦，因為阿仔係咧唔係好中意，唔中意同其他人玩咁，所以我哋未去過 camping。但係我就覺得好似真係好多 brand 啊，都好似即係好中意 camping 嘅 feel 啊，跟住好多人都帶啲狗仔去玩啊，咁所以即係好 on trend 咁樣咯。咁我想理解下，你哋兩個嘅品牌係咪都係即係 mainly 係香港咧？又或者你哋個而家即係賣即係應該係 global 嘅 market 係咪多數係香港啊？抑或其實你原先諗住個品牌係香港嘅，但係我哋就哇呢個 global 嘅 brand 有冇咁樣嘅策略？我主要都係主要都係香港嘅，因為譬如外國咧，佢哋一落街已經行得啦嘛。咁所以咧應該係7成香港，咁3成係台灣客咁。Cindy 咧，而家我暫時咧都係香港為主嘅，係啦。咁但係其實咧都希望，即係因為啲衫仔扮靚靚，都比較適合一啲即係亞洲嘅國家。咁其實都會向住呢個方向去進發。咁其實而家我哋喺即係拼台啊嗰啲地方都有賣。咁希望可以 reach 啲 overseas 嘅即係客人咁樣咯。咁但係主力而家暫時都係香港嘅。其他嘅 industry 就都係返大陸消費啊，又或者跟住香港啲生意唔好啊，咁樣其實對你哋嚟講，即係都係創咗業幾年啊，又或者 Cindy like last year 咁樣，你哋覺得有冇影響咧？其實即係又係咁樣講啦，又即係香港嘅寵物嘅主人，我諗好多都會留港消費嘅，係啦。咁就視乎翻，即係尤其是 fashion 呢啲嘢咧，咁可能視乎翻佢自己個人喜好啦。咁所以我相信中意嘅話，佢哋會喺香港度支持一啲設計品牌。係啦，咁如果中意外國嘅，中意去韓國嘅，中意代購嘅，佢哋都會買外國嘅嘢。中意國內嘅產品，亦都會買國內嘅產品。咁所以我諗最緊要即係嗰個主人係好中意你嘅設計，或者係覺得係適合佢嘅寵物咯。尤其是喺香港，如果你買到佢可以試上身，咁其實佢就會更加容易決定佢喺邊度買。Kate，你覺得咧？都講得好啱啊，因為有得試上身，譬如我個袋，你喺香港試過啱隻狗仔，佢 OK 嘅，你先會買。同埋其實反而係好多人可能喺國內買完，淘寶咗，真係啲袋真係唔啱佢哋，先反而會過嚟幫襯我咯。同埋我覺得可能大部分去國內消費，可能都係吃喝為主多啲，所以未有影響。今年嘅寵物展，啲人就話：哇，最大嘅寵物展啊，個hall都開晒，咁真係好震撼咁樣咯。咁所以就有一啲香港嘅品牌，即係對我哋咁中意寵物嚟講就 very exciting。唯一我哋嘅 wish list for Cindy 就係大狗仔嘅 collection 幾時嚟啦？Ronnie 幾時可以好大個咁大呢個問題呢個問題又係呢個問題又係即係我設計咗之後有個 challenge 就係原來我即係本身係啦，一路諗起即係我哋細狗仔嘛，咁諗住都係扮靚靚嘅，咁啊做細細件咁樣啦，咁原來唔係㗎，原來好多大件大家都好中意。嘅咧設計嘅時候咧就真係冇做到咁大 size 嘅，同埋嚟緊我哋方向咧都係諗住即係，因為大狗仔點解我咁耐都未推再大啲嘅狗仔？其實大狗仔佢哋活躍好活躍啊，會周圍跑，即係講功能上呢件衫仔其實都有少少即係防水啊或者防污咁嘅功能，但係其實如果真係要跑得好勁嘅咧，咁我覺得我仲要
即係再 upgrade 少少 pass 落去，係啊，令佢哋跑得舒服啲，或者係即係着嘅時候可以周圍去咁樣，唔係 instead of 就咁扮靚靚嘅。如果真係大狗出街咧，即係講翻即都有佢嘅 challenge，因為都係可能頭先講啦，有啲人可能真係唔中意寵物啦，又或者 actually 好似我隻狗咁，可能 nervous 啦，我又唔係好想人係咁亂摸佢啦，咁所以咧都係即係有啲嘢需要 tackle，咁究竟係咪一個好靚口罩啊？定係即係要諗下咯。咁係咯，口罩可能都係另外一個 topic，因為揾一啲靚嘅，又或者唔係好奇怪或者好舒服嘅口罩，對講都係一個 challenge。所以你識得朋友再去發展一個新嘅品牌。咁多謝你哋兩個今日 join 我哋咧，同埋小朋友 say hi，thank you so much，拜拜。